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想同大家做一個甜品，仲要係一個懷舊甜品，因為咧好似而家喺街度都唔係好見到有人賣呢一樣嘢啦，就係白糖糕。我細個咧超級中意食呢一個，咁啊但係咧阿媽咧就好少買俾我，因為咧佢見到我哇，你咁嘅身形唔好食咁多啦咁樣，於是乎咧我就係最中意食呢一個啦。越唔俾你就越想食啊嘛！大個咗冇網管啦，就搞成咁啦。於是乎今日我又想再做啦。Let's go！ 好啦，咁啊第一樣嘢要做嘅咧，我哋就係要煮一個糖水嘅。咁呢度咧就係啲白砂糖啦，倒晒落去先。跟住咧倒水啦，然後開火。你用呢一個中慢火去做都得㗎啦，因為咧我哋基本上咧就唔需要個糖水太熱嘅。點解咧？兩個原因，一個原因咧，呢個糖水用嚟倒落嗰個酵母度，倒落酵母度咧就唔可以太熱嘅，因為咧佢會殺死啲酵母啦。第二，我哋咧就會倒落呢一個粘米粉度㗎。咁你太熱嘅話咧，佢係會一嚿嚿喎。於是乎，我哋要得到嘅嘢係乜咧？就係啲糖溶晒就 OK 啦。而令到佢哋快啲溶又唔會太熱嘅水咧，就係要不停咁攪佢啊！好，溶晒，即刻熄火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搞下嗰個酵母咯噃。好，酵母喺度，跟住咧我預備咗個涼羹啦。而家咧我哋咧就要開咗呢兩包啦。咁我今次用嘅咧係一啲日本嘅酵母啦，咁佢係非常之正嘅，因為咧佢係真空包裝，咁於是乎咧嗰啲酵母咧就保存得好好㗎嚇。因為咧酵母其實係一個好delicate 嘅一樣嘢啦嚇。咁啊如果你咧儲存得唔好啊，又或者係過期咧，咁就冇用㗎啦。好，倒落去先。OK， 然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首先咧，我哋就加2湯匙嘅室溫水落去先。1、2，好。然後我哋喺呢一度加1湯匙糖水。跟住咧搞下佢啦，搞下佢 OK 嘅咯噃。咁樣做咧就係因為我哋唔想直接加嗰個糖水落去啦，咁啊加咗啲室溫水，等佢個溫度冇咁熱啦。第二，點解要加糖嘅水咧？因為咧糖咧係可以幫嗰啲酵母咧發酵嘅。OK， 記住咯噃。好，我哋搞嗰啲粉啦而家。好。白糖糕咧，最主要咧都係用粘米粉去做嘅。咁啊，呢一度咧就有我哋需要嘅粘米粉啦。咁你去搞嗰陣時咧，我哋最好就揾一個大啲嘅盤去裝，因為咧一陣我哋會係咁加啲嘢落去嘅，越加越多。你太細個盤去做咧，咁一陣咧就唔好啦，因為咧會發晒出嚟啦，同埋咧亦都會唔夠位做，咁啊搞到好瀨氣噶啦。用個大啲嘅盤去做啊。好，跟住咧我哋要加啲乜嘢咧？就係呢度啲材料啦。咁啊，加少少木薯粉啦。嗱，加木薯粉咧就等佢可以煙韌啲嘅，加翻少少鹽，調翻啲味出嚟，齋甜味咧好攞命㗎嚇。好，跟住攪勻佢啦，然後咧我哋就落一啲粟米油啦，落少少嘅啫，攪勻佢。嗱，其實加油咧，我哋就係想令到啲糕滑身啲啦。咁啊，但係有一啲食譜咧就會叫你做晒個漿之後咧，最後先加油嘅。咁啊，但係你咁樣做咧，嗰個油浮晒面，其實我覺得就冇乜用嘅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應該加咗啲油落嗰啲乾粉度先，等嗰啲乾粉索晒啲油啦，然後咧先再加水，咁樣咧你啲油已經鎖晒喺入邊咧，咁就好好多啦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再加啲水啦，冇一次過加晒啊，慢慢搞。搞下咧，佢係會越嚟越結嘅，哇！好似變咗粒粒沙石咁啊！啊，索水索得好快㗎嚇，再加落去啦，唔使擔心嘅，係咁嘅。你盡量將佢攪攪就得㗎啦。攪勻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加我哋嘅糖水咯。嗱，我呢一個糖水咧仲係暖嘅。咁啊點解咧？因為我呢一個不鏽鋼煲咧，嗰個煲底咧就較為厚啊。咁於是乎咧，佢保溫能力係高啲。咁啊，當然如果你喺屋企用嗰啲易潔煲啊、黑色嗰啲咧，咁佢散熱能力咧可能好高啊嚇。咁於是乎咧，你就可能咧要煮翻熱佢少少啦。但係唔好滾喎。熱少少就得㗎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將嗰啲糖水咧倒落去呢個粉漿度，又唔好倒晒住先，慢慢攪，攪下佢就會開㗎啦。千祈唔好咁心急嚇。好，跟住咧再倒埋其餘嗰啲落去，攪埋佢咯。咁跟住攞翻你一個酵母嗰個水出嚟啦。你睇下已經係起晒泡㗎啦，見唔見到啊？
假如咧你跟住呢一個做法，嗰啲酵母冇咁樣起泡嘅話咧，即係話咧你啲酵母其實一係過咗期，一係咧就唔係好靚。OK， 所以咧你如果見唔到呢一啲咧，你就要再用過啲新嘅酵母噶啦。OK， 而家我哋攪勻少少，就倒呢啲酵母落去咯。攪完，保鮮紙包實佢。然後咧就放喺一個溫暖嘅地方咧，等佢發酵1個鐘頭嚇。OK， 如果咧你係冬天做嘅話咧，我建議大家咧就放入一個焗爐，但係校到30度。但係如果你焗爐係冇得校去到30度嘅話咧，你就咁放個焗爐度，乜嘢都唔好開咧，等佢喺入邊發酵都 OK 嘅，因為咧冇室外咁凍啊嘛。夏天做咧就唔使咁擔心啦，就咁放喺室溫度就可以由佢發酵1個鐘頭。OK， 呢個鐘頭我哋飲杯咖啡唞下先啦嚇，我哋轉頭再傾傾。好啦，咁啊喺呢一個發酵嘅過程就嚟到嗰陣時咧，你咧就燒定一鑊水咧，用嚟蒸糕嘅，然後揾一個盤。嗱，我咧就揾咗一個長方形嘅盤。Before 你問咧，呢個盤咧8寸呢度成10寸 ，OK， 跟住咧2寸得唔得？我哋咧就倒翻少少油落去啦，搽勻佢啦。呢個作用咧都係唔想個糕黐底嘅，咁當然側邊都要搽啦。好啦，角落位都要小心啲。好啦，搽好之後放喺呢邊先，要俾大家望下，哇！發咗酵嘅呢一個白糖糕咧，你會見到佢好多泡泡喺度嘅，哇！好 happy 啊！你見到呢啲泡泡咧，即係話啱數啦，發咗酵啦，好靚仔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要攪勻翻佢咯。好啦。攪勻咗之後，攞翻頭先個盤出嚟，然後咧就倒落去啦。跟住做咩咧？跟住咧，記住我哋呢個咧要開中大火啊嚇！咁啊，我哋要蒸咧20分鐘。咁咧快手啦。咁當個水勁滾嗰陣時咧，你就放落去咯喎。Ready？ 20分鐘。OK？嗱，咁啊，其實睇你成個爐具係點啊，爐頭啊點啦。我呢度咧20分鐘，但係你有機會咧可能去到25、23、25咁樣，咁所以你自己去睇啦。Alright， 等一等啦，而家，夠鐘啦，開嚟望下先。哇，正啊！好，熄咗個火，咁啊攞出嚟啦。哇，幾靚仔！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就等個白糖糕咧攤到室溫咧，咁你就可以食啦嚇。等一等啦，好快嘅啫。好啦，我就攤透咗呢一個白糖糕咧半個鐘頭，咁啊而家咧可以咧戒一戒佢啦。咁我用咗呢一個 offset spatula， 咁啊戒咗個邊先。如無意外咧，我一反咧就會跌出嚟噶啦，除非唔係嘅啫。好，咁我揾咗張牛油紙啦，其實你揾個碟得噶啦，不過咧，我想鋪一個平啲、大啲嘅地方度，咁樣啦。OK， 祝我好運啦嚇！出嚟啊！出嚟啊！唔出嚟啊！出嚟啦！出唔出嚟？出嚟喎！耶！搞掂，切開咧就吔得噶啦。食嘢啦！哇，好靚我覺得，真係哇係啦，OK 啦，都有啲坑紋喺度 ，OK 嘅。細個啲感覺翻晒嚟，我好記得咧，阿媽咧係放學嗰陣時咧會買俾我哋食，係好開心啊食到呢一個，所以咧。即係而家啲感覺翻晒嚟，好正。嗱，提一提你啦，如果你跟足呢個方法咧，個白糖糕咧係唔會酸嘅。點解咧？我發酵嘅酵母唔耐 ，OK， 同埋咧我係慢慢等到佢咧室溫咧先至攞嚟食，咁樣咧就會防止呢個白糖糕咧會出現啲酸味啦嚇。不過最重要咧都係你發嗰個酵母嗰陣時咧唔好太耐 ，OK， 咁就啱啦。Perfect 啦，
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食第二嚿啦〜